各位大家都知道我好耐都冇拍拖啦，點解我咁耐都冇拍拖咧？其實我有一個秘密嘅，我有鼻鼾啊！我試過嘈到啊，連我隔離鄰居都投訴我啊！近排咧，我聽到有個新科技叫鼻鼾槍，話可以醫好呢個鼻鼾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嚟到新蒲崗呢個萬迪廣場。咁我朋友咧就介紹我試做呢個鼻鼾槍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我啦。我都希望可以快啲搵我女朋友噶，因為我啲女朋友個個都投訴我噶啦，話我啲鼻鼾好犀利。唉，咁啊，希望依家美容店可以幫到我啦。我哋去啦，Go！喺1樓嘅啫，真係要搞啊！再唔搞啊，鼻鼾真係永遠都識唔到女朋友噶啦。唉，去啦我哋。係咪 Ada 姐啊？係啊。我約咗1點鐘做鼻鼾槍噶。係啊。好啊。有冇用噶？有用啊！呢個效果好好噶。係啊，我啲鼻鼾好犀利噶喎。好犀利就啱晒你啦。但係我想問咧，做幾多次噶要？12次為之一個療程。你可以試咗先，你試咗一次咧，係啦，個效果已經好好啦。我窮人嚟嘅咋？係個個都咁講噶啦，你好咗你就個錢就會嚟噶啦。最緊要幫到手啦，因為我就係呢個問題搞到我識唔到女朋友啊。係一定幫到手嘅。咁我哋邊度做啊？我哋我幫你做嘅。你幫我做？係啦。邊度？係用呢部機做啊？用呢一部機，呢部機係最新嘅 S21。好啊，喺邊度做啊？喺呢邊呢間房裏邊做嘅。房先，我帶你入房先啊吓。我間房都幾靚喎，有幅名畫喎，鳳凰古城咯。係啊。呢度啊，係嘛？瞓落去得噶啦。你喺呢邊瞓低先。好。哇，阿 Ada 姐痛唔痛啊？呢個鼻鼾槍？唔痛嘅，都舒服嘅，少少暖暖地嘅。你有冇做過啊？自己？我有做過，我當然有做過啦。我哋都有好多客做過嘅。我都係阿明仔介紹過嚟咋，我見佢，啲鼻鼾冇晒。係啊，多謝啊，係啊，好多客做啦，都一定幫到手嘅。好多客做過都覺得係好咗嘅，幫到手嘅。試一試啦。好啊，你等我一陣啊，我推呢部機入嚟先。好啊。希望真係幫到手啦，因為我之前啲女朋友咧，次次分手都係因為我啲鼻鼾太過勁。希望阿 Ada 姐真係幫到手啦。就係用呢部機啊？係啊，呢部係最新嘅 X21激光嚟嘅。係鼻鼾槍最新嘅型號。係啦，最新嘅型號。勁過之前嗰啲鼻鼾槍嘅。係啦，同埋我哋呢部機咧係好靚嘅。好啊，試一試啦。好啦，我哋會用呢一支棒棒。用呢一支棒棒。係啦。對落我。好啊。擘大個口啊。我哋唔戴眼罩咁樣遮一遮就得噶啦。你擘大少少個口啊。夠唔夠？OK 嘅啦，個燈會要光啲先得。你就好自然咁樣就得啦。放鬆啊吓。OK， 冇唔舒服啊嘛？冇乜。好，再嚟啊！我哋會打呢一個嘅呼吸系統。條脷放鬆，條脷放鬆，係，好好。我有口氣喎，Ada姐，你聞唔聞到啊？我聞唔到啊。咁好啲。OK，犀利㗎。有冇唔舒服啊？冇啊。冇，我唔慣個口擘到咁大啫。其實一陣間呼吸係好似好咗啲喎。暢順咗係嘛？我口嗰冇乜嘢啊嘛，裏邊。冇嘢嘅。冇嘢嘅。係啦，你今晚翻去瞓咧，你會繼續覺得個呼吸係好咗好多嘅。係啊，希望好似阿明仔咁樣啦，冇晒鼻鼾啦。
喂，Ada 姐，喂，多謝你啊！我做咗之後1個月之後，啲鼻鼾好翻好多啊！唔怪得你一兩劑咗啊！係啊，連我啲鼻敏感都好翻好多啊！朝頭早唔會再肥啲肥你啊！多謝你啊，Ada 姐！好開心啊！唉，我終於可以溝到女啦，終於可以識到女朋友啦，我唔使再俾人飛啦！多謝你，Ada 姐！開心啊！點解你部機咁犀利嘅喂？點解可以咁犀利㗎呢部機？因為呢部機設計得好好，針對鼻鼾咧係做得好好嘅。我介紹咗好多朋友啊，遲啲你好忙㗎啦。哇！真係好開心啊！多謝你啊！你部機真係有用啊，我先介紹人哋做㗎咋，係啊，真係幫到好多人嘅。真係啊，係咪1個月做一次？係啊，1個月做一次。做12次。係啊，你做完12次就好咗㗎啦，你會靚仔好多㗎。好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做第2次啦。好啦，我哋真係好犀利啊！呢部機。係啊，多謝晒你。估唔到我咁多年嘅鼻鼾可以醫翻好。係啊，真係好好㗎，好多客。係啊，而家我啲鄰居話唔再有噪音啦，我隔離左右。幫到你真係好。係啊，你唔係幫咗我啊，幫埋我啲鄰居啊你，係咁投訴我唔使俾房屋署趕走啦。好。好，嚟啦。